真係㗎。我做作業嗰陣時咧，我都仲記得佢天黑之前咧就要求我哋全部都要寫好作業。如果係到晚黑先做作業咧，佢就唔俾我哋做㗎喇。佢就話浪費電，佢咁講。點個關注喎，嗱呢度啊，各位老細，直播間嘅靚仔靚女嗱，呢度點個關注喎。熟到落地，我聽日都返增城啦，各位老細。阿興姐以前點講咧？啱啱通電嗰陣時，我媽好心痛電費㗎。你冇理我幾多歲，總之咧我就點個火水燈。你話我有冇點過火水燈呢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講得出俾你聽啊？啊，你又真係開玩笑。我哋嗰陣時上山啊，嗰個計劃咩嘢生咩嘢肉嗰陣時，上山住嗰陣時，上山踎咗半個月嘅，係上山踎咗半個月嗰陣時，我係冇火水燈㗎。你知唔知？因為屋企要用，屋企先得個2盞火水燈。你知唔知我哋喺山上邊係靠乜嘢㗎？靠月光㗎咋，老細啊！年齡係女人嘅秘密㗎嘛，係咪先？幾多10歲？你嗰度82年先通電。阿老細啊，我好似記得我應該係唔知係讀幾年級咧就通咗電嘅，但係咧我媽就冇捨得用電，真係冇捨得用電㗎。天黑之前一定要你做好作業，佢係咁個。我最記得我哋村啊有一部電視嗰陣時啊，我屋企嗰條村啊，睇我識開嘛？你啊真係考我，我邊識開啊？我最記得我以前細個嗰陣時嗬，係睇電視啊。一家人得一家人有電視睇㗎咋，但係咧佢就好好，我哋村嗰個伯母咧佢就好好，佢就放喺大廳嗰度，放喺呢個廳嗰度，哇！嗰陣時幾十戶人擒去睇電視，睇嗰個咩啊《京華春夢》，喳喳聲㗎，睇嗰個《京華春夢》，睇完嗰個《京華春夢》咧，仲睇嗰個咩啊《星星知我心》。星星知我心咧係講5姐妹個，係啊，講5姐妹個，好少啊！邊度有電啊？邊度有電視啊？我屋企冇電視個，你以為小車我識開，我冇識啊？霍元甲我冇睇過，反正咧我睇嗰個星星知我心啊，講佢5姐妹嗰個啊，以前咪有好多嗰啲好鍾意睇㗎。有一部電視啊，村嗰啲人咧個天黑咧，有啲人咧佢天未黑，佢就走返嚟睇電視㗎啦。佢要追住落去嘛，追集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哋呢度係羅定啊，你知唔知我個增城佬係70後，我屋企嗰隻增城佬70後，佢都冇割過禾，冇割過草。唔關話幾多零後事㗎，你知道嘛？唔關事㗎，係關事係你有冇關事？你係生活喺邊度地方？你話係咪先？你生活到你生活喺你呢啲郊區嘅地方，比較偏僻啲咁嘅地方，你就做到阿媽都冇認得。5、6歲咧，係冇錯啦，阿興姐講得啱啦。我增城佬佢喺增城嗰邊田佢都冇㗎，耕乜鬼田啊？你話係咪啊？佢田佢都冇㗎，但係我哋呢邊唔同啊，我哋就係靠田㗎咋，就係靠種田。係啊，就係靠種田㗎。我細妹佢出去揾你啊！我細妹唔係出去揾你咩？啊，95後。呢啲全部都係老屋嚟㗎。我老豆嗰陣時啊，我阿爺嗰間老屋咧就拆咗啦，呢間就拆咗啦。嗱，靠種田羅定啊！我最記得呢間屋，我係讀6年級，我係讀6年級嗰陣時啊，
我老豆就起咗呢間屋，就拆咗啦，人影都冇見啦。我細妹出咗去玩啊，係啊，靠種水稻噶，靠種面麥。以前細個嗰陣時種麥啊，麥子麥攞嚟織帽嗰種麥啊，係種面麥同埋種。